即係等於，即係我唔想咁樣講。有啲男人話女人都係㗎，可以對倒轉㗎。屌個老婆話個男朋友，夜5分鐘翻就驚佢溝女，有啲人嗰樣。我唔好講人哋，我講自己嘅，我冇㗎。我由第一個女朋友開始到而家個老婆，我可以完全唔理嘅，唔係唔關心。點解？因為你要明白，佢要變心，佢要走，唔到你㗎。到你講嘅呢啲，唔係你夾撚住佢就得㗎，你對自己有信心啊嘛。好啦，如果你覺得有人揾好過我嘅，你咪走咯。咁但係一定有人好過你啦。喺個世界上，但係點解佢唔走啊？因為你哋係天生一對，因為你哋係大家有感情嘅聯繫㗎嘛。你下下都驚，如果你下下都驚，哇呢樣又唔得，嗰樣又唔得，哇佢講不可抗力因素，你就自己代入咗跳咗落去。屌你！喂，明明係我做消防員嘅，又話紀律部隊。